香港空氣差咧，就係人都知，究竟差到乜嘢程度咧？對我哋身體又有乜嘢影響咧？會唔會留喺屋企就最安全咧？就呢一個問題咧，我哋請嚟對環境保護問題非常之積極參與嘅林小姐，同我哋講下香港空氣污染問題同埋有咩補救辦法嘅。歡迎你，林小姐。林小姐啊，我想問下你咧，究竟香港個空氣污染惡化程度係究竟去到邊度咧？我相信咧，大家咧都好了解啦，香港空氣嘅污染咧程度相當嚴重㗎。我哋每日由電視嘅新聞啊、天氣報告啊嘅指數嗰度咧，空氣指數咧已經係了解到嗰個空氣嗰個質素去到邊度。咁例如銅鑼灣區啊，或者係荃灣區啊呢啲地方咧，我相信咧我哋行到嗰啲地方咧，已經感受到嗰個空氣係有幾差㗎啦。係啊，譬如有陣時行落去旺角區咧，會覺得嗰個污染咧係好嚴重嘅呢個問題。但係咧，Losa， 你唔好以為咧，即係室外嘅環境係個空氣污糟啊，其實室內係更加嚴重㗎。係咩？我成日以為匿埋喺屋企係最安全㗎喎。唔係啊，唔係最安全嘅，因為點解呢？因為室外咧嗱，咁我哋有個天然嘅現象啊，例如譬如或者我哋有打風啊、落雨啊、有太陽光啊，或者係有行雷閃電咧，咁呢啲自然嘅現象咧，就係幫我哋清洗出邊嘅空氣㗎。咁但係當出邊嘅污染嘅空氣經過好污糟嘅渠道入到嚟密封式嘅大廈裏面，係啦，喺室內裏邊咧，呢啲嘅空氣咧就係焗住咗喺個室內裏邊咧，就係令到室內嗰個質素咧，空氣質素係更加差。其實冇流通咁樣。係冇流通啊！仲有咧，你唔單止，因為咧，我哋仲有可能室內有人食煙啦，有人吸二手，即係我哋會聞到二手煙味啦。咁亦都係咧，好可能咧，你唔好以為吸塵係乾淨喎，有時咧吸塵機咧，亦都係發放咗咧好多微粒、好多細菌咧，我哋人體呼吸咗入個肺部裏邊咧，係亦都係相當嚴重影響我哋到嘅健康嘅。咁其實除咗對呢個呼吸系統有影響之外咧，咁其實有冇其他嘅不良嘅壞影響嘅咧？其實好多嘅，即係如果你嗰個空氣質素差嘅時候咧，咁你除咗你個呼吸有問題啦，咁亦都係香港大部分人咧原來有鼻敏感嘅喎。我自己都有㗎，本身係啊。咁嗱，有鼻敏感啦，或者敏感症啦、哮喘咧，甚至乎心臟病，亦都係直接或者係間接受到呢個污染嘅空氣影響而發作嘅。哇，其實都連帶都有幾多個問題帶咗出嚟㗎。咁其實有咩補救辦法咧？